咁但係的而且確喎，喂，如果你話覺得一個新，我中意啲新淨啲嘅新城、新嘅城市嘅，咁中意啲好嘅發展商嘅，中意大嘅空間嘅居住，而中意平嘅咧，咁今次真係唔好錯過啦，50万马币。100万港币唔使，过千尺嘅单位，全新过千尺 IGM 嘅单位，终于出现啦。咁当然啦，佢唔喺吉隆坡噶，吓喺呢个柔佛嘅，我亲自去睇过啦。OK， 咁我睇过之后，我先决定 OK 啦。我会帮你介绍，因为如果唔系，我唔会介绍。系 OK， 即系有啲我譬如话唔中意咁，点介绍啫 ？OK， 咁大家可以留意啦，11月9号同埋10号。